啲人話咧，公寓買唔買得啊？聽下我呢位街坊點講啊！靚仔都唔係話過度噶啦，你知啦，而家啲後生又唔拍拖又唔成嘅，買得公寓80%機會都係租個屋噶啦，過度就唔係過度噶啦，除非我哋兩個百年歸老，咁我哋住緊嗰間，佢肯住嘅就話啫，唔肯住嘅嗰間就係咩咯。嗱，呢啲街坊咧，咪活得通透咯，係咪？睇得幾通透，睇得幾化。講真，公寓買唔買得？你要學位要書包嗰啲，麻煩你快碌走啊！公寓冇學位冇書包係梗噶啦，真係難聽啲講句啊！人哋成世咧就攬住咁多錢嘅啫，咁仔大仔世界啊，以後佢想點咪點咯。咁講真，為人父母嘅又冇嘢留俾佢哋嘅，咁咪抌嚿錢俾佢哋，又驚佢哋使晒，咁咪叫做留翻間屋俾佢哋咯，係咪？將來真係失業嘅，搞唔掂嘅，咁都有層樓有錢收下租啊，就係咁簡單啫。而家啲仔女大個咗，又唔想同老豆老母住嘅，咁又唔想佢哋出去租屋啦，係咪？租屋又驚佢哋唔夠使，為人父母就係咁噶啦。咁難聽啲講句就係買間公寓仔咯，叫做咩都好啦，係咪？還咗為人父母嘅心願，又幫到啲後生，係將來好多嘢都估唔到噶啦，係咪？咁其實呢位街坊咪活得通透咯。咁公寓買唔買得？呢啲人呢咪買得咯。咁仲有咩人買啫？唔使學位嘅，講真，而家啲小朋友大個咗啦，需要咩學位啫？係咪先？咁度假又冧心唔大啦，係嘛？唔大負擔唔大嘅，咁咪叫做有一間公寓平平地玩下咯，係咪？咁好多人話公寓賣唔出㗎，鋪天蓋地其實都係講公寓唔好嘅。咁你見啦，肥神平時咧都係影開公寓嘅啫，咁唔係話賣花讚花香。咁其實好多人話公寓唔好，咁有幾多人知道而家全珠海中山咧有幾多套住宅，有幾多套公寓啊？而家全珠海中山咧有起碼50到60萬套係住宅嘅，有9點幾萬套係公寓嘅，仲未計係咩使用權啊！而家啲市面上咧使用權多過產權嘅，即係意味着啦，基本上可能連埋使用權咧，我當佢20幾萬套咁啦。咁即係基本上咧有5間屋入邊咧咁有2間咧係公寓嚟嘅。咁你對公寓又了解有幾多啊？我又問翻你啦，公寓有點樣唔好啊？唔好，咁呢200幾萬人係咪戇？咁而家啲住宅冧價啲住宅嘅業主仆啊，定係啲公寓嘅業主仆？咁其實你睇到噶嘛，冇賣唔出去嘅屋，冇賣唔出去嘅產品，只有個產品嘅價值呢係體現喺咩人身上嘅啫。咁你見啦，而家好似啲住宅全部俾人劈價一半嘅，咁公寓嘅業主咪喺度偷笑咯，係咪？就係咁簡單啫，係咪？我可以唔賣，我仲有層樓可以收緊租，係咁先啦。中意嘅點個關注。